大家好，我係莊師傅。咁都市人繁忙啦，咁爭分奪秒。咁其實當我哋要翻工啊，要出街嘅時候咧，其實第一時間就笠咗隻腳落隻鞋度，然後就跑出去啦咁樣，咁就去翻工啦，去約咗人啊咁樣去做嘢咁樣。咁其實呢個習慣咧，其實就有機會導致腳趾外翻嘅。咁腳趾外翻咧，即係意思就係呢隻腳趾公，呢隻嘅腳趾公向外伸，即係向第二隻腳趾嗰邊斜斜地咁樣屈咗過去，往外屈，即係往外屈，咁就叫做腳趾外翻。咁腳趾外翻其實就當然有機會係遺傳嘅，即係父母啊、阿爺阿公啊，咁佢哋嘅腳趾都係咁嘅形態嘅。咁有機會導致自己係遺傳咗翻嚟。咁但係其實有啲人唔係因為遺傳嘅，當然着高踭鞋，隻腳斜咗，於是隻腳咧即係斜咗嘛，於是就攝咗，即係成日都會隻腳趾前邊都會撞到個鞋頭啊，俾個鞋頭夾住咗。咁夾住咗唔單止腳嘅拇指外翻嚇，尾指都向內屈添，於是隻腳趾咧就好似個箭嘴咁樣嘅，啲腳趾個形態向晒中心。咁其實但係通常尾指就唔係好影響大家嘅，因為尾指其實喺我哋行路嘅時候咧，其實嗰個活動嗰個需求佢平衡係多啲。咁但係真係發力嘅時候，其實通常都唔係好關嘅事，通常就係拇指腳嘅拇指同埋腳嘅第二隻腳趾咁樣咯。咁拇指係如果搭咗個隔離或者斜咗個隔離，就會影響隔離嗰節。咁於是行路咧就會腳痛嘅。咁其實點樣去解決咧？嗱，首先我哋知個成因先。就係頭先講啦，當我哋一隻腳咁樣，一隻腳咁樣嚇，咁經常咧呢隻就鞋啦，咁經常咧就碰到個鞋頭，於是尤其腳趾公啊，就好容易碰到啊，於是腳趾公就會往外翻啦咁樣。咁只需要將鞋帶呢度綁緊少少，或者係着鞋嘅時候咧帶多半號，等隻腳趾咧呢一排腳趾唔會頂到鞋頭。咁唔會頂到鞋頭咧，咁其實外翻個機會率又會微啲㗎啦。咁大家咧不妨咧試下調整下嗰個鞋嗰個綁鞋帶嘅習慣，可能就第一就可能買大半號啦，咁鞋帶綁翻好少少，就唔好太緊，咁綁翻緊少少，跟住令到啲腳趾唔會有機會喺鞋即係撞向個鞋頭嗰度，就永遠撞嚟撞去咧呢個鞋啊，永遠都係咁樣嘅啫，唔會撞，即係成日撞掂到個鞋頭。咁有啲朋友話：喂，我冇撞到喎咁樣。咁掂到同撞到其實我誇張地講下撞到，咁掂到。咁同撞到有咩分別咧？撞到你就即刻好大反應啦。咁掂到咧，其實你冇乜反應，但係咧你行1萬步，佢就掂1萬下，或者可能掂咗9000下。咁你一年365日，即係講緊係幾十萬次。咁幾十萬次，咁個腳嘅拇指自然就會外翻咯。咁所以大家就要注意着鞋嘅時候嗰個選擇鞋嘅時候咧，同埋綁鞋帶嘅時候要注意，唔好俾啲腳趾，尤其嘅拇指，唔好去觸碰個鞋頭。咁如果大家係有嗰個腳拇指外翻嘅問題，咁不妨試試我呢個方法啊！好多謝各位，我係莊師傅，拜拜。